天氣太熱，係咪冇乜胃口呢？今日我哋整夏威夷雞扒，酸酸甜甜，爆開胃啊！首先呢，豉油兩湯匙，菠蘿汁兩湯匙，紅糖兩湯匙，番茄醬一湯匙，姜粉一茶匙，麻油二分一茶匙，喜歡有少少辣的朋友可以加辣椒醬二分一茶匙，醃雞扒一個鐘頭或以上。在電高壓煲度鋪上姜片，然後將雞同埋醃雞肉的汁放在煲度，高壓15分鐘，自然泄氣。這個時候呢，我們可以煮菠蘿，菠蘿一杯，紅糖兩湯匙。細火煮溶啲糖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崩起菠蘿待用。話咁快高壓煲啲雞肉就得啦。先喺平底鍋度加一茶匙嘅油，雞皮向下，然後呢用中火將雞皮煎香，然後反轉啲雞肉，將雞皮向上，再將高壓煲入邊嘅雞汁倒入，收汁。就係咁簡單。酸酸甜甜又開胃的夏威夷雞扒就搞定啦。